而家睇係309喺308嘅隔離啦，308嘅隔離，依家係309。咁啊入門口有個台仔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唔係梳化啦，有張台，有2張凳咁樣咯，床啦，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係有熱水器啦。大部分都係踎廁嚟嘅，呢個係大陸嘅特色嚟嘅。咁呢度有個窗啦，係啊，採光度都好高嘅。咁都安晒遮光布㗎啦，係啦。如果嫌太光就可以拉埋窗簾咯。咁係啦，呢度有冷氣啦。呢個就係有個抽油煙啦，係啦，咁可以喺度煮食。